未來只要相信每一步行得踏實，以後條路點行就由自己決定。留多啲時間同空間，聽自己嘅聲音，見自己嘅初心，繼而出發去睇下呢個世界，唔係為咗話俾人知自己去咗幾遠，而係去發現更多嘅風景。我唔係一個偉大嘅人，我相信財富嘅成就唔係在乎於自己得到幾多，而係可以付出幾多。喺人生同財富嘅路上，就算理想好似好遙遠，只要有心，我哋都可以一步一步越走越近。匯豐 Premier Elite 專屬優勢，助你每步實現未來嘅財富目標。